飛降而至嘅烈風天馬，去啊！烈焰射手，你咪使旨意啊！去接住佢！由 WBB 主辦嘅爆旋陀螺定期大賽，呢一次由一開始比賽就有好多精彩嘅賽事，究竟最後冠軍會係邊個呢？打低佢啊！健太，俾心機啊！快啲啦，比賽開始㗎啦！燈牌啊！去啊！比出對戰盤啦！勝出嘅人就係湯宮健太選手，佢可以進入第3輪嘅賽事。得咗！輸咗啊！好嘢！好叻仔啊，健太！繼續勁啊！繼續加油啊！好啦，我哋好快就嚟到8強賽啦！第一場嘅賽事由山田浩司選手對湯宮健太選手。Ready set， 3、2、1， Go shot！結果我只入到8強啫。不過咧，你上次未到第3輪就俾人淘汰出局，今次你已經叻咗好多噶啦。哦，你第一輪啊就已經俾人淘汰添啦。咁又係。係啦，下次不如試用我呢個陀螺啊！我嘅係攻擊型嚟，可能會幫到你攞到更好成績㗎。好多謝你啊！不過我好想可以同烈焰射手一齊變得更加強啊！我已經決定咗，烈焰射手做我個拍檔㗎啦。咁又係，唔用自己嘅陀螺，就算贏咗都冇意思啦。即係話要變得更強，唯一嘅方法就係要練習。好啦，以後要練習多啲練習啊！好啊，加油啊！我哋都揾人對戰下咯。但係已經咁啱噶啦，再唔翻去媽媽會鬧噶。健太，走先啊！再見啊！拜拜。要更強，等我再練習多啲，變得更強嗰陣。有結果啦！勝利者係湯宮健太選手。得咗！各位，一齊嚟為今次全國大賽嘅冠軍，同時獲得第1陀螺手指號嘅湯宮健太
送上祝賀嘅掌聲啦！你做得好好啊，健太，你好有型啊！多謝大家嘅掌聲，多謝你啊，拍檔烈焰射手。如果係咁就好啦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你做咩行路唔帶眼啊？對唔住啊！啊！你講對唔住做咩啊？喂，細路，你頭先撞到我哋變慶哥喎，你諗住講聲對唔住咁就算數啦？不過我唔係專登㗎。你仲講喎？如果想我原諒你嘅，就同我進行陀螺對戰啊！陀螺對戰？冇錯，只不過如果你輸咗，就要將全部分俾晒我哋啊！全部？你哋就係文章狩獵者？講得冇錯。我哋查過，知你儲儲埋埋好多分嘅。唔得㗎，要攞晒全部嘅分，實在太過分啦！你哋咁想要分嘅，點解唔去參加比賽自己攞喎？你收聲啊！參加嗰啲咁嘅正式比賽，10分、20分咁攞，幾時先攞到夠啊？你唔想俾啲分我哋嘅話，只要你打低變慶大哥就可以㗎啦。冇錯，一於俾我哋見識下入到8強嘅實力究竟有幾強啊！有冇人救我呢度咁嘈，就算你嗌破喉嚨都唔會有人聽到嘅。嗱，快啲準備同我對戰啦！係咁嚟啦喎，3、唔好咁啦，我唔想喺咁嘅情況之下對戰啊2、1， Go shoot！ 你唔係咁啊嘛？呢啲咁嘅攻擊點似樣啊？原來8強都唔係好叻啫喎。加油啊！烈焰射手！真係睇唔順眼啊！烈焰射手！你咁樣做太過分啦！你唔好咁得唔得？既然係咁嘅，我哋快啲搞掂佢啊！你留心睇清楚啦，要向對手發動攻擊，應該係咁樣嘅。烈焰射手！咁嘅？玩陀螺係開心嘅事嚟，好似你哋咁欺凌弱小，啲咁嘅行為根本就冇資格玩爆旋陀螺。你講咩啊？你究竟係咩人啊？我個名叫銀河，全名就係江銀河。銀河？切，好巴閉咩？懶有嘢咁。你夠膽炒我嘅對峙，你都好大膽啊！冇問題啊！既然你咁想幫佢嘅，就同我哋一決勝負啦！好啊，冇所謂。不過咁，呢場對戰係你一個打我哋5個，有冇問題啊？點得㗎？太卑鄙啦！收聲！我哋嘅比賽規矩就係咁噶啦。喂，係咪驚啊？唔想打嘅，只要俾晒啲分我哋，咁咪放過你啦！喂，千祈唔好啊！唔好同我哋對戰啊！呢件事唔關你事㗎。唔緊要喎，我唔會輸俾佢哋嘅。銀河，仲喺度扮晒嘢喎，完全放我哋在眼內。唔緊要，日要打低佢啊 ！Go shoot！ 快成咁，快到睇都睇唔到喎！
全唔同級數，我哋冇可能贏到佢㗎。好啊，你忍住嚟！犀利啊！你好犀利啊，銀河！你真係好犀利，好犀利啊！我叫做健太，頭先好多謝你幫我啊！係啦，我想送啲嘢俾你，多謝你啊！等陣先，我喺邊啊？係咯，嚇！唔使送嘢俾我喎。係咯，嗰班係咩人嚟㗎？嚇？嗰班係文章狩獵者啊！係文章狩獵者。佢哋班人專用埋啲卑鄙手段，人多蝦人少，搶走人哋辛苦贏翻嚟嘅分。我有好多朋友都試過俾呢班衰人搶走啲分㗎啦，佢哋真係好討厭㗎。原來無論喺邊都會有啲咁嘅人㗎。你話無論喺邊都，銀河啊，你係邊度嚟㗎？你屋企喺邊度啊？我屋企啊，呢度就係我屋企啦。嚇！其實我而家喺全國四圍旅行，為咗要成為最強嘅陀螺手，所以要揾啲強啲嘅對手啊。全國旅行一個人啊？係啊，好犀利啊！銀河，係咁你咧，係咪遇過好多好強嘅陀螺高手，仲同你哋對戰過啊？唔怪得銀河你會咁犀利啦！要點樣做先至可以變到好似你咁強啊？邊強啊？做陀螺手梗係希望自己變強噶啦。其實我咧喺攻擊力同持久力都麻麻地。如果我可以變到好似你咁強，以後就唔使再驚嗰班文章狩獵者噶啦。我諗係個心。個心？係啊，陀螺戰係用呢度嚟打㗎。係啊。試下好似我咁瞓喺度啊！咁啊？陀螺係強定弱，根本就唔關攻擊力或者持久力嘅事，係要睇陀螺手放落去陀螺嗰一個心，好似將成個宇宙嘅力量傾注落去咁，好似廣闊嘅星空托付個好大嘅心咁。好似廣闊星空托付個好大嘅心。銀河，你係咪好快又會去第二度啊？你不如留喺呢個鎮耐啲先至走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所以你哋就驚到走翻嚟啦，係嘛？對唔住啊，只不過我頭先講嗰個叫銀河嘅人真係好犀利。不過首領會出馬嘅話，冇錯啊，呢個岩獅王會收拾佢啦。咩話？我嘅岩獅王要嚟咁用嘅咩？好對唔住啊！你哋聽住，如果你哋唔想再激嬲我嘅話，就快啲同我收拾嗰個叫做乜嘢銀河嘅人。我唔理你哋用乜嘢手段對付佢都好。等咗你好耐。我要你跟我去一個地方。銀河，唔知你起身未咧？我今日要揾你幫我做一個特訓呢。銀河，
我諗佢一定係唔知去咗邊度啦。等我仲以為同佢做咗朋友添。不過而家仲咁早，佢應該唔會走得好遠嘅啫。可能佢仲喺呢個鎮都未定㗎喎。我要揾銀河，要揾佢。銀河，你喺邊啊？你點可以唔講聲就走㗎？銀河！吓？係佢哋啊！唔通？江銀河同我聽住，尋日嗰件事你令到我哋冇晒面。今日我哋要還翻份厚禮俾你，就係我哋文章狩獵者出神命巴閉嘅條白螺對戰嘅禮物。冇問題啊！無論對手有幾多人，我都會接受嘅。咩話？切！你唔好牙斬斬咁大口氣喎！同文章狩獵者對抗有乜嘢下場？你一陣間就會知㗎啦。到你輸咗跪地球儀嗰陣就事啦。嚟啦，冇再嘥時間啊！3、2、1，銀河！高升！咁嘅，同一時間竟然有咁多陀螺左彈右彈咁樣，都唔知由邊度飛出嚟。呢啲就係白螺對戰得人驚嘅地方啊！啲陀螺會因為互相不斷咁碰撞而到威力增加，同時仲會改變軌跡，由四方八面不停咁攻擊敵人。要避開100隻陀螺嘅攻擊係絕對冇可能嘅。靚仔，而家睇怕你都知驚啦。銀河！睇你個樣，梗係驚到連喐都唔識喐啦！點可以㗎？你哋停手啊！咁樣唔係陀螺對戰。銀河，快啲走啦！你咪多事啊！合埋你把口咪出聲！健太，吓我唔走，我冇必要逃避。吓，銀河！你留心睇住啦，陀螺嘅強定弱同攻擊力、持久力無關，咩話？更加唔會同數量扯上關係。我嚟啦！烈風天馬，係咁拜託你啦！銀河！ Go shoot！ 咁嘅？係有啲本事喎。好犀利啊！到咗而家，我先親眼見識到。去啦！烈風天馬！真正嘅陀螺手對戰，原來係咁嘅。乜咁嘅？喂，你班嘢咪走啊！你忍住你啊！我都話咗啦，吓？決定一場陀螺對戰最後勝負嘅，就係陀螺手自己嘅心。銀河！江銀河吓？同埋你嘅烈風天馬，
今日終於都遇到同我嘅岩岩獅王實力旗鼓相當嘅對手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個名叫盾神經前，遲啲就會有好嘢玩啦。今から確かなものをつかみに出かけよう